有一題咁下面唔夠位，咁我做喺上面啦。咁 A part 咧同之前一樣嘅，咁都係冇幫助情況之下咧，叫你 factorize 咗一個三次方。咁但係 B part 咧比較特別少少嘅，佢就話啦，有人 claim 咧呢個 f(x) 等於零咧，就 at least 有一個 irrational root。你啱唔 agree 咧？如果好似20題咁樣啦，我哋拆開成3個括弧的話咧，咁理論上咧就唔會有 irrational root 嘅。咁但係點解會有 irrational roots 咧？或者我哋喺高中嘅時候幾時學過會有 irrational roots 咧？就係如果佢出到一個 quadratic，然之後撳幾出爛數嘅，代表佢 delta 咧唔係一個 perfect square，咁我哋咧就會出 irrational 啦。咁所以第一樣嘢咧，你要知道咧 irrational 咧，我哋期待咧就係嚟自 quadratic formula 嘅。咁咧大家要記得條式係 x 等於負 b 正負 b 二次減 4ac over 2a。如果個數字開唔到方呢，咁佢就係 irrational 或者係 unreal 啦。咁第二咧就玩到 quadratic 的話呢，就代表 f(x) 咧好大機會咧 fact 唔到三嚿嘢啦。咁佢應該會 fact 到做一嚿一次方乘一嚿二次方嘅，咁啊出三次方。咁所以實際做啦 A part 咁我寫上面啦。A part 咧你發現咧你用翻上一題嘅方法係咁試的話咧，你試晒所有數字咧，你都其實只係得一個係零嘅啫，就係 f 負二分之一係零。咁所以咧你只有一個 factor 就係 x 2x 加一咧係一個 factor。咁所以咧你要而家要做嘅嘢咧，就只可以用翻屋仔除法啫。咁就努力做啦。咁因為我哋證明咗佢係 factor 啦，咁所以咧一定除得盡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將佢寫成一次乘二次啦。跟住 B part 我寫隔離啦。B part 要做嘅嘢就係話 f(x) 係零，咁我哋咧就爆翻開 A part 個樣啦。跟住咧前面係冇問題嘅，前面咧係負二分一。主要嘅問題咧喺後面嗰度，你撳機的話咧會出到爛數嘅。咁但係咧我哋唔可以話撳機爛數，所以佢 irrational。我哋咧要用翻數學嘅方法，即係用 quadratic formula。咁開方45咧，仲有得化簡嘅。咁你喺但係呢個情況之下，化唔化咧都出到相同答案，咁所以冇所謂。咁你就知道啦，而家有開方啦，即係 irrational 啦。咁你直接寫佢係 irrational numbers。咁所以咧個 claim 咧就 disagree 啦。